揾把刀仔刮下佢上邊啊、左邊啊、下邊啊、旗嗰啲位，再刮一刮啲鱗先，同埋順手都由下到上，係啦，下到上，再刮一刮佢啲潺啦。咁你大家拎去洗啦。洗係點樣洗？唔好即刻攞去沖水洗。第一樣嘢要做嘅係咩嘢？你打開嗰個魚肚先。呢一個步驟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你冇做咧，條魚咧好大機會咧，你就算洗得幾咁乾淨都好咧。佢都係會有少少聲嘅 ，OK？ 咁呢個都係個人分享啦。咁當然你大家可能好多煮開飯嘅都知啦。點樣做？翻到屋企，大家打開條魚呢度，中間咧大家會見到仲有一個膜喺度嘅。呢一度揾把刀仔劏開佢，之後你會見到條骨嘅。嗰把刀仔唔好拎走，順住佢將嗰度裏邊啲血刮晒出嚟。呢條係南瓜子嚟嘅，58個8。刮埋佢邊度？刮埋佢裏邊呢一度，係啦。大家見到紅色嗰啲，全部刮乾晒佢之後，唔好開大水沖，攞個水喉水，你刮好晒先可以再沖下。你唔好未刮，你唔好喺個盆水度一路浸一路刮，唔好咁樣做。係啦，唔好咁樣做。你先刮好晒先，你先好攞個水喉水去慢慢沖洗乾淨佢。尤其是呢一度啊，講多次啊，呢一度裏邊咧，佢係有個膜嘅，個肚呢度。揾把刀劏一劏開佢，你會見到條魚骨。揾把刀仔繼續刮翻嗰啲血水出嚟。平時食到嗰啲血嘅魚腥味同埋腥味喺邊度嚟？就喺呢一度嚟。所以所有裏邊有啲所有見到有血嘅，全部刮乾晒。你之後就開個水喉水，就去慢慢洗佢啦。OK？呢一個係個重點嚟嘅。另外蒸魚嗰陣時候，都係嗰句啦。蒸幾耐啊？呢條魚頭先講咗啦，亞灣蒸8分鐘左右啦。蒸魚我再提大家嚇。呢隻蟹幾錢啊？呢度今日轉頭嗰邊老闆幫你好唔好？我哋今日呢個做緊直播係超抵嘅呢一度，係啦，嗰邊老闆幫你係啦。蒸魚咧，你話一條新鮮嘅魚，平時有啲觀眾中意落葱啊、落乜啊、落乜啦。其實正常一條新鮮嘅魚嚇，葱係可以落嘅。如果你頭先跟住我方法係刮晒啲血出嚟咧，洗乾淨咧，連薑都係可以唔使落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去食葱嘅，你可以落少少啦。蒸魚點樣做？滾水落魚之後咧，你緊記喺個碟底嗰度俾3隻筷子佢，晾起條魚，係啦，你擺3隻筷子喺底度，晾起條魚，啲葱就擺喺筷子中間啲位啦，唔使擺上條魚上邊噶啦，因為你都係蒸啲味出嚟嘅啫。緊記一定要係離開個碟或條魚，咁你就唔會黐碟噶啦 ，OK？ 咁同埋你蒸出嚟咧唔會好多水啦，同埋咧你唔會嗰啲水咧係好多嗰啲臭腥味，因為點解咧？蒸完魚啲水我係唔要嘅，倒晒佢，係啦。蒸完魚啲葱同埋啲水係唔要，倒晒佢。然後點樣做？灒翻啲，落翻嗰啲平時刮嗰啲大家嗰啲葱花啦。點樣做啊？葱花買條葱花洗乾淨之後啦，揾支食叉啦，撳住喺台面度唔好切啦，係咁刮佢啦，咁佢就會起到啲一條條嘅葱花噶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抌落條魚度啦，灒油，跟住之後啲油夠一定要好滾灒落去，如果唔係唔好食㗎嚇。之後點樣做？就用我今日俾大家嘅蒸魚豉油淋喺側邊嗰度，唔好淋落條魚度。你淋喺側邊嗰度，咁你就點喺啲魚夾出嚟點，咁你就條魚又新鮮又好食又好味㗎啦。OK， 好，再睇一睇先嚇。學到嘢，Number 1。